好，各位同學，我而家嚟講一講我哋今日11月14號星期五嘅三堂聯堂嘅切科嘅安排。咁喺呢三堂課入邊咧，我哋要進入我哋之前嘅閔浩年老師課室。喺課室入邊咧，我哋可以睇到有一個2526學年相關比賽。我哋登入。相關比賽入邊咧，就有一個智能輔具設計嘅比賽。早前咧，我哋根據呢個智能輔具嘅章程咁大家就做咗一個報名嘅一個動作啦。其實而家報名已經截止咗，我哋都報咗名佢初賽嘅要求咧喺呢一度咁我哋要提交呢一個企業企劃書咁啊要2500到5000字同埋咧，我哋喺企劃書入面咧要包括摘要啦、應用場景啦、作品方案啦、主要創新點、對目標嘅效益預期嘅效果咁喺呢一個要求下面咧，咁我哋俾大家參考咗呢個淘寶嘅一啲鏈接啦，希望俾大家揾下啲創新嘅一個 idea 同埋咧，我哋都俾咗大家做咗一個呢個工作紙咁呢個工作紙咧，咁就係基於我哋呢一個創新 idea 嘅一個同生活中發現不變嘅問題嘅一個engineering process 嘅流程咁大家咧都完成咗初步嘅創意嘅一個思考喺呢一個位置好創意思考咗之後咧，咁大家就可以按照我哋嘅流程上面咧，中呢一個流程上面咧咁嘗試咧俾啲關鍵詞俾我哋嘅 AI 去生成一啲相關嘅你覺得可行嘅一啲方案呢啲方案咧，咁關鍵詞都提示俾大家啦。根據呢啲方案咧，你再去回覆翻去睇下，可唔可以進行一啲去要求嘅咁樣對目標嘅一啲群體嘅效益預期成果近呢方面嘅一啲研究我哋下面咧都俾咗一啲相關嘅一啲研究嘅 paper 俾大家去參考比方話你嘅獨居老人嘅老人優化設計方案嘅一個設計分析啦，你可以睇下喺呢啲做一個論文嚟講，佢分析嘅時候咧，究竟攞咗邊啲觀點去睇呢個獨居老人要邊啲即係方便係需要做一個輔具咁都有唔同嘅一啲文章好咁我哋主要呢三堂課咧就要完成呢一個即係呢個報告啦。咁你可以用 AI 去輔助但係輔助完咗之後咧，你一定要經過自己嘅一個審查然後咧增加自己嘅一個內容咁文件格式喺呢一度。咁報名嘅結果咧，大家都可以喺呢一個報名嘅名單入面去查看嘅咁樣咧，我哋呢度報名嘅時候咧，有一個分組嘅一個信息呢個係大恩老師啦咁閔浩年老師負責嘅，我哋同學咧主要係啲在下面呢一度呢一度我哋可以見到咧係呢一個位置呢一個位置咁呢個就係我哋報名嘅一個當時嘅分組情況啦，好啦，按照呢個分組咧，大家去提交呢一個即係報告就 OK 啦。咁提交即係做完之後咧要上傳到我哋嘅一個
課後嘅呢一個位置啊。咁我呢個位置咧，我會新開一個檔案提交嘅，即係一個渠道啦。係啊，應該係要檔案提交咁我就會新開咗呢一度係智能輔方案提交。咁你要揾一個組員咧去提交就 OK 啦我哋係SEA 呢一度好方案提交，咁就完成咗我哋3堂課嘅內容。